你記錄可以記錄，留翻一個正常嘅空間去先。O.K. 我係新聞自由，我係新聞自由嘅原因，因為而家呢個街坊，我睇到你兩個成班賊都去兇佢，我睇住你學佢。我而家再安排你，好冇？而家你阻礙咗我哋警務人員執行職務。O.K. 得。你再唔處理嘅話咧，我就會考慮會拘捕你。而家第一次警方俾你嘅警告，你又話我係警察，你又話唔係我係警察。我第二聲警告，你唔阻出，我拉你翻。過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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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警察做嘢。嗱，你睇下全部都係警察，你又話懷疑我哋嘅身份，你就玩嘢啦！警察先生，你又話我係警察，你又話唔係我係警察。我第二聲警告，你唔阻出，我拉你翻。過嚟，過嚟，過嚟，警察做嘢。攞架拍位，照頭。我嚟呢度啦，過呢度。唔係，我見到警察有濫權啫。佢覺得嘅話，咁你慢慢講。O.K. 我同 PPLB 講，我同 PPLB 講。係啦，你自己覺得得㗎啦。係啊，你嘅感受我處理唔到嘅，亦都無權干擾你嘅感受嘅。我都覺得你遊手好閒，係啦，我都覺得嘅，係啦，知道得㗎啦。哇，咁都話拉人啊！幫忙巴爾我啦，揾土毛呀！巴爾我。
點啊？刑事嚟喎，巴爾喎，慢慢行少少啊！咩世界啊？叔叔，叔叔啦，我哋叔叔糧啊！我唔叔啊我。鎖緊佢。拉人喎，拉人喎，嗰個唔拉喎，嗰個唔拉我哋喎，拉啊精神啊！我有咩事啫？鎖緊乜嘢啊？拉埋我。幾時啊？呢度封咗咗。幾時啊？你哋？嗱好啦嚇！幾時啊？你哋？我有幾多聲？我哋喺我需要啊！有住客啦，係咪？我哋睇喺度，睇下朋友喺度。我就喺度睇。好嘛？你睇住你從我哋嘅公眾地方，喺個私人地方嚟啊！私人地方，公大場嘅私人地方呢度，我喺度住嘅。我而家俾第一次警告你，我哋一警告你哋，人群聚集，警察喺度話俾你聽，得㗎，而家話俾你聽，你人群聚集，嗰人群聚集，嗰人群聚集人咯。有文件有文情，所以我話俾你聽，合作，我哋跟進條件去調查嘅。係咯，哥咯，我有樣喺度喎，頭先。我都講嘢喎，我有講嘢喎，我哋有錄片啊，我哋有我樣喺度。係啦，我話俾你聽，既然你有刑事上嘅責任，呢啲路人現我哋喺度了解緊，明唔明白？事啊嘛，唔係刑事喎。咁攞巴爾嘛，我壓大我，我殖民地長大㗎。我話俾你聽，我哋頭先已經好多次叫佢出示身份證俾，人哋拍片都啱睇到嘅。我哋之前講咗好多次要出示身份證文件，佢唔理，你拉我啦，佢唔會理嘅。我係話我好驚啊，得唔得 ？OK， 所以我話俾你聽好多次，叫你出示身份證文件，你都係好多次嘛。偷我拐騙又唔同，民事糾紛啫嘛。叫我巴爾嘛。阿 Madam， 我想問下咧，首先頭先佢係同一個職員有種糾紛啦，即係佢覺得係職員威脅佢去現場，咁佢所以咧就最後警方就嚟調查咗啦。咁個 Madam 都好友善嘅。我唔會答你㗎啦。點解而家又會 PPRB 答啦？好，你頭先都話要 PPRB 情嗰啲啦，好唔好？咁唔係，我就想問下佢犯咗咩罪？頭先阿 Madam 好好啊，呢個着軍裝嗰個，佢都話誒搞掂晒㗎啦，佢哋以後都要帶職員證，唔係嚇親啲住客㗎，就因為個職員冇帶職員證，嗱嚇親住客。講真嘅，記者小姐，其實我哋唔會就答你問題㗎啦。依家我哋拉人係咪先？有啲乜嘢你去 PPRB 又好，乜都好啦 ，PCRO 全部去叫佢回答又好，我哋依家現時階段就唔會回答㗎啦。自己就算啦，不得自中嘅天理循環因果本一定。即係我就想問 Madam， 嗰個人佢本身嘅 staff 嚟到騷擾佢，應該你哋係調查嗰個 staff 啊嘛？點解你會拉被騷擾嘅居民咧？黐線！點解記者推你去死啊？我服咗佢啊！即係幻想力好豐富啊！我都係啱啱落嚟先知啫，咁但係得唔得啊？佢哋而家係咪唔知個背景啊？唔係，我都未知剛才發生咩事。所以好多時候啲嘢我哋解決到，都冇有啲其他可能擺個位俾佢之後，係啦，有居民啊嗰啲都可以出入嘅。阿 Sir， 我想問下而家佢犯咗咩事啊？行出啊！我住呢個 charge 係乜嘢？charge 乜嘢㗎？我唔答到你喎。咁佢犯咗咩事咧？阿 Sir， 佢本身作咗，佢俾人騷擾嗰個本身。我唔知啦，咁就阿 Madam 知㗎，佢知道件事。我亦都唔知，亦都唔理，有冇？精讀
阿 Sir，我想問下，而家拉佢係咩 charge 啊？個 charge 係乜嘢啊？一陣我個幫幫同你講啊。佢哋咧，首先咧望到一男一女咧，永遠都係覺得個男嘅係有問題㗎啦，係咪啊？因為呢嗱好直覺，你覺得女好似要受保護嘅，但問題佢都未了解佢情況，佢就覺得嗰個男市民係唔啱咁，係咪啊？喂，點唔需要咁樣兇佢哋啊？唔需要兇佢啊，仲要立埋拉耳係咪？而家由佢就出黃氣啊！想控制嗰班友仔，我驚你傾。唔係咁，而家點解要拉埋？嚇！而家拉埋阿郭生啊？哦。OK， 郭生都拉埋啦。樣嘢，即係平保有限公司根本都唔講你咯，係嘛？你哋唔使5年就會翻嚟住啊！有暗字啊、crime 啊、罪惡啊。邊啊？上邊啊！我哋未嚟嗰陣時啊，已經啊。條女似已經到去黐個線啊！條女，因為條片咧就原來唔係差佬掟上去嘅，就佢哋管理公司掟上去嘅。咩片啊？佢哋有人咧拍片啊嘛，我未嚟，我好晏先嚟。嗰時我未嚟到喎，係咪啊？你而家未嚟啦，我都未到。嚇！佢哋一路有個管理公司管理員嗰啲拍住片嘅。係話佢咩啊？而家話拍住片，係就直情掟上去警務處長可能。係。係啦，可能啫。咩咁犀利啦？你個寶喎大佬，你個寶老細唔犀利啊？唔係勞唔勞嘅問題，真真正義。天你知道啊，今日都發生咩事知啊？但係其實真係因果報應，天地循環，屢勸不爽啊！警方未到啊，嚇，跟住管理處呢個四眼佬啊，嗯，管理處呢個四眼佬啊，睇到，你睇最後嗰個，最後係白色衫，黑色衫再最後嗰個嗱，黑色有咩袋？啊，呢個而家睇晒，做咩啊？最後一個係啦，佢拍嘅，喺度拍嘅，拍咗而家我估計佢，係掟咗上去深水埗個柱像嗰度，可能有少少肢體喐動，因為佢要行啊嘛。佢唔俾佢行啊嘛，我都會衝動啦，我都會大聲講嘢啦，啱唔啱先啊？而家心情好唔好啊？成條村嘅人都啱唔啱先啊？好鬼笨啊！佢仲要笑到同阿 Dicky 啊笑啊，挑人佢啊笑，咁樣挑人佢喎。我上到去啊，好遲啦，上到我話唔該你企後啲啦，你仲要向住佢行埋嚟，你仲要佢行埋嚟，你咪行開啲咯，係咪先啊？正常嚟講，你都唔行開啊！你又要似啲人哋就咁笑。阿 Sir， 唔好意思啊，想問係咩 crime 啊？個罪案係咩啊？而家唔會答你㗎。後經理啊，係咪你哋報警㗎？係咪你報警要 CID 拉佢㗎？係咪你報警要 CID 拉佢㗎？你答一答呢個問題啊！邊個秘密影啲乜嘢？究竟佢犯咗咩罪啊？嗱，呢個係平民屋宇嘅經理侯經理，想問下究竟呢個居民佢有情緒問題，咁佢受到滋擾，最後報警處理，最後 Madam 就係話咧，話你哋咧原來警告咗你哋要職員要帶職員證嘅，個結論就係咁。阿 Madam 講得好清楚同我已經記錄咗，但係反而而家點樣轉？點解你哋會 call 嗰個警方嚟再嚟拉拘捕呢個居民嘅咧？咩原因啊？侯經理你回應下嗱，即係我都唔想唔公平嘅，即係究竟點解平民屋宇反而要即係報警拉翻受滋擾嘅居民嘅？可唔可以講一講啊？咁佢犯咗咩罪咧？你哋係影咗啲乜嘢咧？會唔會係同警方涉嫌一齊大家有個即係嗱呢個係個猜測啦嚇，有個勾結偏幫你哋平民屋宇啦，嚟威嚇啲居民將佢搬走，會唔會係咁啊？嗱，我唔係指控一定係咁，我而家呢個問題問你係公平問你嘅嚇，係咪你哋報警㗎？
OK， 嗱唔得，呢個就侯經理啦，平民屋宇鼎鼎大名嘅侯經理。OK， 大家見到啦。阿的神咁喺屋企門口嗰度嘅，咁啊見到個女仔喺度抄嘢，係咁抄，咁啊唔知抄乜嘢啦，門牌啊咩成啦，咁跟住咧阿的神問佢：你係邊個啊？佢唔答佢，啊，跟住仲喺度笑口望住佢喎，跟住佢仲要喺阿的神行過嚟，咁樣行過的神嗰度，仲要喺度行過去，咁的神梗唔俾佢行啦，係咪先啊？點解唔俾佢行呢？喂，我都未人問清楚，點解俾你行啫？你正常一個女仔啊，正常一個女仔你驚嘅，你會行翻轉頭噶嘛，唔需要有啲向前行噶嘛，知唔知啊？個女仔話佢攔住佢，唔俾佢行，跟住報警。第一已經滋擾居民，第二淨挑釁我哋。嗰個管理員孖寶有一個肥肥地戴眼鏡嘅，就叫佢全程咧拿住個相機影嘢嘅。成件事件就係嗰個女仔刺激佢。因為我由頭到尾，我後段上嚟都係喺度笑，俾人鬧都笑嘅。挑釁佢㗎啦，啱唔啱啊？做嘢唔係咁樣做㗎嘛。挑釁你咪聽你講錯嘢啊，或者有啲咩動作咁咪，或者佢係受害者啦，變咗就出啦。到你癲嘅，咁佢咪俾人判入去住翻幾個月，咁咪收下咯。真係，或者搞到你根本你自己治理唔到嘅，你唔得。嗱，一來俾壓力的神啦，二來俾壓力我哋啦。點樣俾壓力你哋咧？即係話佢乜嘢嗱喳招都會做㗎啦。你又話我係警察，你又話我係警察。我第二清。過嚟，過嚟，警察做嘢。攞架頭啊！調查。到啦，喺度。嗱好啦，出嚟！邊張嚟？我有睇到喺個門口。用地方，我而家警告你哋，人群聚集。